依家我位於中山石岐市中心，3萬蚊就可以買到呢度嘅樓。嗱，身後就係3號會員店，咁我哋嘅樓呢，就喺呢度正望得到過去㗎。身後仲有我哋嘅中山北站，交通差十分方便啦，5至10分鐘有我哋山姆店同埋 Coco City， 仲有樓巴返到香港㗎。依家年底大促銷下，優惠到30萬一間，仲送埋你豪華家電禮包10件套啊，仲有3萬蚊嘅車位抵用券。依家我哋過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就係石岐豪啊，呢個環境就好正啦。河景河邊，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公園啦吓。呢個公園呢個河邊跑道，我哋每日可以喺度散步啊、運動啊，係非常正啦。咁我哋嘅屋苑呢，就喺呢度嘅後邊幾百米位置，係咪好方便啊？我哋去睇樓先。嚟，我哋睇翻呢個入屋花園啦吓，大堂啊。咁大堂呢度呢，總高有呢個8米嘅挑高嘅，咁入邊空間呢係好闊落啦，好高啦，陽光通風採光比較好嘅。咁我哋1樓呢個位置係做翻一個好似健身房咁啊，呢啲器械可以俾到我哋業主去使用嘅。咁睇草我哋上屋嗰啲裝修啊係比較高檔嘅，包括我哋嘅電梯呢都係呢個牌子貨奧迪斯嘅。板樓設計下，電梯一出嚟呢，呢度就係2個單位。我哋首先睇呢個90方，做到3間房2次吓。一落嚟呢，我哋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位，擺到4人啊，6人都冇問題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客廳出嚟呢，呢個陽台嘅位呢，明顯係會好闊嘅。就望出去我哋呢個園林嘅景觀，我哋呢個園林呢係做得係特別有講究嚇，呢個東方潛意識嘅呢啲綠化整得好靚啊！嗱，過嚟望翻我哋房間嘅位置，我哋3間房同埋一個公共嘅廁所就喺呢個位置。嗱，睇到我哋每間房呢，其實係冇個飄窗位嘅，咁入邊嘅空間呢，洗唔甩呢就會好高啦。你睇翻呢個臥房嘅位置都好闊落吓，咁呢度都係完全有空間整得到我哋嘅衣櫃嘅位置啊！嗱，最後呢，我哋睇翻我哋嘅主人套房啊，主人套房同樣係望園林景觀嘅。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做我哋呢個衣櫃位置嘅，呢度擺1.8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吓。係望翻我哋呢個沖涼房，空間呢係夠晒闊落嘅吓，有窗通風嘅。咁呢一間咧90方咧就真係好實用啊！做到3房2次，仲要咧就係企呢個陽台個位係夠晒闊落嚇。特色咧就係冇飄窗位，入邊嘅空間使用係非常高。咁依家我哋就係睇隔離呢一個嘅大隻嘅嚇，120方嚇，做到4房2次嘅嗱。呢個裝甲門咧，同埋呢個帶指紋門鎖嘅，呢啲都係開發商整好俾你嘅嚇。哇，120方咧就真係會大好多，包括呢個廚房啦，呢邊係做到我哋南北通雙對流嚇。嗱，呢個廚房 U 字形夠唔夠大？呢個咧係有個拖拉門嘅，呢個餐廳位啊就會大啦嚇。最犀利咧就係企呢個陽台啦，呢個陽台咧係明顯會大翻好多啊！係呢個闊度幾大，係啦。咁呢邊我哋呢個臥房位置咧就係帶呢個陽台位嘅，同樣係望出我哋園林嘅景觀。嗱，餐客廳我哋就睇晒啦，睇翻我哋4間房啊，120方4間房。每一間嘅空間咧都係夠晒有用啊，綽綽有餘啊！哇！呢一間兒童房咧，呢個採光咧就夠晒光猛啦，係嘛？望得出啦，佢係冇飄窗位，所以咧空間就係真係闊落好多。嗱，呢邊咧呢間，哇，4間房嚇。每一間都夠晒用啊！咁呢度呢，最後係睇翻我哋嘅主人房。呢度呢，呢度係有一個270度呢個景觀嘅，係我哋呢個園林係特別
打造嚇，望出去景觀非常之寫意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沖涼房啦。空間上咧，呢兩個積咧係唔使擔心嘅，因為呢度咧交付標準係比較高嘅，都係用翻我哋啲品牌嘅廚房三件套啊、櫃啊，呢啲都係比較靚嘅。咁呢一套樓咧，我哋依家就睇晒啦，依家3萬蚊首期就可以上到車啦，你聯繫我啦，拜拜。